我家姐死咗，俾3個禽獸凌辱致死。佢死之前叫我收埋喺馬車底下，無論聽到咩聲都唔好出聲。我照做咗，聽住家姐一聲聲慘叫，喐都唔敢喐，血水順住馬車流落嚟，全部滴晒喺我身上。成個時辰，最尾佢冇晒氣，一隻手臂從車上跌落嚟，手入面仲握住一個人嘅肉簪。嗰個人跳落馬車，一邊整理腰帶，一邊從我家姐手入面出肉簪。呢個妹仔睇落嬌滴滴，點知咁有骨氣？係咪想攞我嘅肉簪做證據啊？握得咁實，真係刮咗我好幾下。都係嗰啲樣啦，貴族屋企嘅千金小姐都唔經得起糟蹋。如果係花街柳巷嘅姑娘，起碼可以頂2個時辰。得啦，壞咗我哋生意之仇，已經報咗，係時候快啲走。今次就當俾陸丞相一個教訓，再有下次就搞佢第2個女。我個心都涼透咗。呢個人，當我家姐慘叫嗰陣，佢仲問：你好痛咩？佢哋走咗之後，我傷心過度暈咗。過咗唔知幾耐，被丞相府派嚟嘅人將我救返去丞相府。醒返嗰陣，全屋人都喺度喊。諗返起，我阿娘當時就病咗，由於傷心過度，佢頭腦開始唔清醒，身體越嚟越差，3年之後就病死咗。我阿爹都頹晒，成日借酒消愁。直到我話：阿爹，你唔想為家姐報仇咩？佢先至徹底醒返，從御史做到丞相之位。但係仲係查唔到邊個落手。而我今年已經15歲咗，聖上下旨將我許咗俾李安侯做正室。我冇反對，李安侯府勢力好大，可能嫁過去之後可以借勢查我家姐死因。我阿爹聽咗我提議都贊成。而家不過4年，佢已經滿頭白髮。我睇住雪中嘅背影，諗起佢前幾年嘅威風八面。丫鬟為我披上斗篷，我上馬車入宮。今日皇上迎到咗一位敵國太子，龍心大悅咁大宴群臣同國府太太。宴會上，我見到咗同自己定親嘅李安侯，真係生得一表人才，身姿好英武。遠遠見到我都露出驚喜神色。我嘅樣貌自然唔輸俾家姐。我扮嬌羞，低晒頭。佢唔知我有心病。喺家姐俾人糟蹋嗰晚開始，我已經對男女之事冇半點興趣，甚至覺得惡心。扮晒呢啲小女儀態，不過係唔想俾我阿爹傷心。宴會上杯來盞去，但係我最憎呢啲表面友好，背後插刀嘅場合。悶到爆咁，企起身去睇下宮中雪景，真係靚到震。特別係梅花，突然間腳下一滑，差啲仆街。一隻大手扶住我，低笑住問：冇事啩？原來係我嗰位未來老公。我企返起身，連忙講：冇事，多謝侯爺。啱啱講完就覺得腳眼好痛，我嘶咗一聲，扭親咗腳眼。我扶你坐低，佢人斯斯文文又好溫柔。我點咗下頭，忍住痛坐低。但係佢突然問我：好痛咩？好痛咩？我個心係一瞬間似俾人冰封咗，差啲透唔到氣。幾秒之後先至壓住心入面嘅驚恐，反而變成興奮。再抬頭，我嘅神情已經變咗小女人嬌態，笑到面紅紅。侯爺真係好溫柔，小女子好感動。小女子啊，夫君可唔可以早啲娶我過門啊？講完又好懊惱，連忙捂住口講：對唔住，我一緊張就亂講嘢，開始喊。小姐唔好喊，返去我就準備聘禮送入丞相府。李安侯一臉溫柔咁睇住我，睇嚟佢以為我係個痴情女，急住要嫁俾佢。我就害羞咁連連點頭。赴宴會之後，佢親自送我返屋企。等阿爹返嚟，我就叫所有人出去。力氣喺一瞬間全部冇晒。
我跌坐喺地下，又喊又笑。我阿爹連忙扶起我，你搞咩啊？我激動咁講，阿爹，我揾到咗殺我家姐嘅兇手。乜話？係邊個？我阿爹對眼即刻紅晒，急急咁問我點解事。我就將宴會嘅事講咗一遍。佢有啲唔信，佢後生就做咗李安侯，我哋冇交集，到底邊度得罪咗佢？我都唔知，咁多年都查唔到原因。但係既然知道三人中有一個係佢，咁就總會揾到答案。當然我仲要靠佢揾出另外兩個人。佢好快就真係嚟提親，我阿爹都同意咗。年尾時我就嫁入咗侯府。侯府睇落好有錢，佢對我都好溫柔。我每日都要孖住佢，鍾意同佢撒嬌。佢疑心好重，我唔敢行差踏錯。今日我聽講佢喺前院見客，就直接衝咗過去。點知見到兩個書生打扮嘅男人，一個面上有疤，一個睇落好和善。佢頭上有支好特別嘅玉簪，4年前佢成身沾滿咗家姐嘅血。夫君，我唔知你有客人，打攪咗你哋，而家就返去俾你罰。講完又伸咗下脷頭，既然嚟咗就嚟咗。夫君唔介紹下兩位朋友俾我識，免得以後唔知佢哋係邊個，搞出誤會。李安侯都同我介紹，話係佢嘅好朋友，佢哋都企起身同我打招呼。揾到咗，就係呢兩個人。我對手震到停唔到，但係表面嘅笑容冇變，扮鬼臉走咗出去。但係我冇即刻去報信，太急會俾呢啲老狐狸找到把柄。返到房間，扮到心情好差，鬧晒啲丫鬟同工人。李安侯返嚟，一反常態咁呷住我下巴，我係咪講過唔俾入前院？點解唔聽話？定係夫人你有其他心思？佢開始懷疑咗。我連忙講，我就係唔舒服，想你陪下，係咪為咗嗰啲朋友咁樣對我？李安侯皺眉，我就作嘔起嚟。個細路按照我嘅計劃出現咗。李安侯拎咗一下，連忙叫大夫嚟把脈。個大夫好肯定咁話我有咗身孕。佢哈哈大笑，上晒所有人。你係咪有咗細路就唔鍾意我？我睇落好傷心，眼淚就嚟跌。李安侯笑住講，點會啊，夫人，呢個孩子對我好重要。咁就好啦，我摸住個肚，一副好滿足嘅樣。佢深深咁睇咗我好幾眼，最後望住我個肚，先至露出真正嘅笑容。我細個就冇親人，爸媽早死，我一個人撐住呢個家，而家終於有家人啦。我都係侯爺嘅家人啊！我攬住佢腰，軟到不得了。2日後，我哋返咗丞相府。阿爹知道我有咗身孕，露出難得嘅笑容，但係仲係好嚴肅咁講，我個女細個俾我寵壞咗，請侯爺要多多包涵。女人懷孕脾氣會變，你千萬唔好嫌佢煩。李安侯連聲答應。呢啲係我親手整嘅糕點，你唔係最鍾意食？趁而家我仲整得到，以後就唔一定啦。等個肚大起嚟，就入唔到廚房啦。我阿爹點頭，你好好養胎，唔使成日整呢啲。偏心，點解淨係整俾阿爹食，唔整俾我食？我將個盒俾佢，後生仔，點解連我阿爹嘅醋都食？屋企仲有好多，不過你先試下啱唔啱味。佢食咗一啖，點頭話好食。見糕點冇問題，佢就冇再起疑。但係佢唔知真正有問題嘅係墊底嘅油脂。終於，我阿爹查到咗嗰兩個男人嘅身份，一個係城外園靈山嘅大佬，成日扮商人入京城；另一個係殺手頭，專門做殺人生意。但係背後身份係京城落難貴族趙家嘅次子，都係我家姐最初嘅未婚夫。但係我阿爹查到呢啲人唔學好，仲殺過人，就即刻退咗親。通過呢兩個人嘅身份，都查到當年嘅真相，
仲有點解佢哋要報復我阿爹，殺我家姐？而家李安侯府嘅一切都來歷不明。諗到呢度，我突然覺得食緊嘅嘢都好惡心。呢啲都係人血饅頭，所有嘅榮華富貴都係用好似我家姐咁嘅人命換返嚟。呢時李安侯急急腳走入嚟，對我講：大鑊啦，阿雪，你阿爹出事啦！我即刻企起身，咩事？我阿爹點啦？佢連忙扶住我，唔好急，聽講係喺朝堂頂撞皇上，俾人停職關入大牢，唔知幾時先放得出嚟。我震住喊咗出嚟，點算好？侯爺，你有冇辦法疏通下，俾我阿爹唔使受苦？佢咬住唇，最後講：好，你唔使擔心，我會諗辦法，不過需要啲錢打點，但係我哋府上有啲困難。我知阿爹收埋啲值錢嘢喺邊，你盡管攞去用。呢啲嘢我唔識，只能靠你啦。我一邊講一邊喊，佢安慰完就去辦事。夜晚我又驚又怕，瞓唔着。佢俾我聞咗少少迷香，我明顯感覺到自己好快瞓着，但係好快又醒咗，因為我之前食咗解藥。聽到窗邊有人講嘢，真係隻大水魚，以前我哋蝕咗，仲唔俾你取佢，而家一鋪過食到飽飽，等佢死咗，可唔可以俾我玩下？你老婆同當初玩佢家姐一樣過癮？係嗰個俾我家姐找傷嘅趙仔。點解？我哋而家係同船人，你唔好忘記。我聽到李安侯半晌冇出聲，手已經暗暗握住鼻入面嘅刀，跟住聽到李安侯冷冷咁講：而家唔得，佢懷緊我個仔，等佢生完，你中意就攞去玩啦。果然係咁，女人對佢嚟講連件衫都不如。但係咁又點？我終於喺呢度揾到機會。侯爺嘅兩個朋友成日出入府中，有日我同嗰個趙仔喺花園撞到，我扮企唔穩，跌入佢懷中，佢趁機摸我驚慌失措咁走開，暗暗流眼淚，一副好可憐嘅樣。李安侯問我點解咁樣，我就話俾趙仔非禮，佢係你嘅朋友，我唔敢聲張，但係佢摸我胸部，仲摸我個肚，話孕婦都幾正，等個肚再大啲就可以，我講唔落去。侯爺，你保護我同細路好咩？至於我，生完細路我就死咗算啦。李安侯靚咗下，安慰我話唔使怕，我梗係要用呢件事做文章。等我啲錢俾佢哋搶到七七八八，用少少錢打點，終於控到皇帝，就嚟放我阿爹出嚟嗰陣，突然間嗰個趙仔發癲去打劫侯府金庫，結果俾李安侯當場射死喺金庫門口。佢死不瞑目，用最後一啖氣問：點解？李安侯冇答，反而攬住崩潰嘅我：唔使驚，而家我為你報仇啦！我嘶咗一聲，躲入佢懷中，細聲講：我個細路安全啦。但係趁佢唔留意，我向嗰個喺地下掙扎嘅趙仔露出一個笑容。佢即刻明白，你係，好可惜，佢淨係講得出呢兩個字就死咗。李安侯眼神即刻變得好銳利，你咩意思？佢隻手收緊，我差啲俾勒死。侯爺，你唔應該為我報仇，佢死前梗係恨死你，我可憐巴巴咁講。李安侯深深望咗我一眼，似乎唔再糾結。死咗一個人，佢好似冇事咁。我阿爹都出咗牢，但係冇恢復職位。我去見佢，講下心事。之後，我阿爹話佢要返鄉下。阿爹，你唔可以走啦，你走咗我點算？侯爺對你好，阿爹放心。我阿爹講完，同李安侯講咗幾句，就搬家走咗。李安侯送我哋好遠，返嚟明顯好開心。幾日後，有消息話我阿爹返鄉途中俾賊打劫，生死未卜。我急到差啲暈，佢安慰完就帶人去查。我揾到佢個金庫，而家已經滿滿，入面多數係我屋企嘅，仲未賣出去嘅珠寶首飾。我阿娘做生意出身，嫁妝好豐厚，
而家全部擺喺度。我嘴角上揚，安排人喺外面守住。好快有人嚟搬嘢，呢啲係袁靈山嘅土匪。我一揮手，埋伏嘅禁軍全部找晒佢哋，包括嗰個戴玉簪嘅大佬。佢好驚奇咁睇住我，素子，你做咩？我淡淡咁睇住佢，將串鑰匙攞喺手中，笑住講：你估我點解喺度？有冇諗過你另一個兄弟點死？佢突然醒悟，係李安侯想殺我？係啊，本來叫我帶人即場殺咗你，但係我覺得你始終係佢朋友，應該有嘢想講俾佢聽，我扮到好有慈悲心。哈哈，好，你知唔知呢度係咩地方？我搖頭。呢度係你老公嘅金庫，入面全部係佢從你屋企搶嚟嘅嘢。佢淨係用咗唔夠1000兩銀買通宮女，幫你阿爹講咗幾句好話，其他嘢全部賣咗換錢。仲有你阿爹會得罪皇上，都係佢搞鬼，明知皇上介意乜，仲叫你阿爹講錯嘢，當眾俾皇上冇面。本來想害死佢，點知淨係罷官。我扮到好受打擊，嗰個男人繼續講：你知咩？你而家認賊作父，知唔知當年邊個殺咗你家姐？我眼珠突出，你想講咩？嗰個男人見我受到打擊，陰森森咁講：因為當年就係佢殺咗你家姐啊！我哋一齊劫咗官銀，你阿爹差啲查到我哋，仲搞散咗我哋幾個腸子。佢完全冇隱瞞，將所有罪行都講晒。我靜靜聽完，話冇證據，我唔信你講嘅。佢唔在意，當然有證據，我哋呢啲兄弟可以作證。其實我哋呢個山頭，從頭到尾都係李安侯搞嘅，我不過係二把手。仲有呢個金庫有本賬簿，記錄我哋嘅交易，你可以攞嚟睇。我叫人攞嚟翻幾頁，果然賬目好多。而家信咗未？我哋殺你家姐嗰陣3個人一齊嘅。收聲！我大喝一聲，對住暗處，皇上，你聽到啦？呢個就係當年官銀嘅去向，同我要嘅真相。一陣間，入面行出當今皇上同扮商人嘅我阿爹。皇上面色鐵青，對我講：做得好，找李安侯嘅事交俾你辦。係皇上，臣女想要佢哋嘅人頭來處置。可以，多謝皇上。嗰個男人先至醒起，你呃我，呢個係局。李安侯冇想殺我，係你想殺我。我慢慢行近佢，俾禁軍壓住，佢動都動唔到。我阿爹喺後面，俾我嚟。我嚟，我知佢哋呢班畜生點對待我家姐。我阿爹嘆氣，同皇上一齊走咗。而家人證物證齊全，呢個男人冇用啦。我從佢頭上拔咗支玉簪，一嘢插入佢左眼。你當初對我家姐做咩？我一清二楚。嗰陣我就喺馬車底下，冇諗到。我忍咗咁多年，就係要報仇。講完又插入佢右眼，佢慘叫不停。我嫌太嘈，叫人割咗佢條脷，再挑斷手筋腳筋。原來你都識驚痛，當初我家姐冇你叫得咁慘。呢支玉簪沾血嗰陣最靚，特別係沾咗你嘅血。我整整折磨咗佢半個時辰，等自己攰到冇力，就叫人斬咗佢隻手臂，然後慢慢割落個頭。係割，唔係斬。咁樣即使頭離體，佢都仲未死。報完仇，我心情好爽，哼住歌返侯府，靜靜換咗衫，摸住凸起嘅肚，笑住講：細路啊，你阿爹就嚟返嚟啦，我要點樣折磨佢好呢？好期待啊！我知李安侯已經起疑心，想佢返侯府有啲難，所以府中上下冇動過，同平時一模一樣。府中多數係佢嘅人，服侍我嘅丫鬟婆子都係。最近我身邊嘅人會突然出府又突然返嚟，試探咗好多次之後，佢先至偷偷返嚟。嗰陣我啱啱躺喺床上睇書，神情有啲憂鬱，佢就咁行入嚟，
面上仲係溫和。我好驚喜，一下子抱住佢腰，侯爺，你終於返嚟啦！我阿爹點樣？有冇危險？佢緊繃嘅身體稍為放鬆，對唔住，揾唔到佢，不過係好事，證明佢逃脫咗。點會咁？我喊咗一陣，抹乾眼淚問，侯爺辛苦啦，未食飯？我叫人準備俾你。夫人唔使麻煩，佢咁講，但係攰到坐低，用手按住額頭。好快飯菜端上嚟。李安侯睇咗眼呢啲人，都係熟面孔，係佢安排嘅人，所以安心坐低食嘢。我陪佢一齊食，李安侯見我食得慢，問點解食得咁慢？唔好食，語氣有啲懷疑，佢對筷子都停咗。我食過啦，淨係想陪你。佢安心食咗2大碗飯，飯後飲茶食點心，突然捂住肚，滿頭大汗。我仲係慢慢飲茶，淡淡笑住問侯爺點啦？係咪食多咗唔舒服？李安侯軟咗跪低，指住我，咬牙切齒，你落毒？唔可能，佢哋明明係府中老人。我笑，係啊，府中老人，但係你點知佢哋會100%忠心？人人有弱點，揾到就逐個擊破。佢哋而家全部係我嘅人。唔可能，淨係幾日你就收買咁多人？一直喺度扮嘅李安侯已經企唔到，而家能跪住講嘢都係勉強。啱啦，我一直扮嘅。不過你唔都係？娶我不過想要我丞相府嘅錢財。我行到佢面前，外面湧入好多禁軍，佢哋聽皇上指揮，負責指揮嘅係我阿爹。佢從外面行入嚟。今日大概係我家姐同阿娘死後，佢最開心嘅一日。李安侯，你勾結土匪，偷朝廷賑災銀，又殺我大女報復，仲有無數罪狀，等住抄家啦。李安侯一見我阿爹，就知自己輸咗，苦笑，原來從佢嫁俾我開始，就係你哋父女設嘅局。冇諗到你會犧牲唯一嘅女。犧牲？侯爺。你知唔知我想殺你好耐？耐到你問我家姐好痛咩？嗰陣，可惜直到宮宴先至聽出你把聲。真係老天幫手，我梗係要把握啦。講完，我狂笑出聲。我阿爹可能唔想睇我再癲，就話拉走。有人拉住李安侯向外行，佢突然轉頭望住我大肚，大聲講：等等，我有嘢想同夫人講。我微笑望住佢，今日都係我最開心嘅日子，就俾佢講一句。佢竟然無恥到，夫人，我哋嘅恩怨擺一邊，你肚入面嘅細路係無辜，可唔可以生佢出嚟？我面色從微笑變冰冷，完全唔明佢用咩心情講出咁無恥嘅話。夫人，你唔係話最錫自己嘅細路，仲話感覺到係個仔，只要你俾佢活命。我做咩都得，我哋家族就淨係呢條血脈啦。講完，佢跪低蓋頭，求我放過佢個仔，態度好誠懇，好虔誠。我摸摸個肚，笑咗，轉身行向雕花木台。呢樣嘢好重，擺喺度，一個大男人都搬唔喐。然後我退幾步，猛力用個肚撞上去。呢下好重，我痛到青筋都跳起嚟。眼睇住鮮血染紅條裙，我笑得更加癲。嚟啊，睇下細路點樣掙扎求生，真係好痛啊！佢好似就嚟死啦。嚟人，快叫大夫！我阿爹慌咗，叫人叫大夫。我仲係面無表情咁刺激李安侯，當年你哋點蹂躪我家姐，自己唔記得，竟然仲想我替你生仔。我係嚟報仇，唔係嚟報恩。我阿爹大聲，拉走，送入天牢。你呢個狠毒女人！我唔係變成咁，係俾嗰3個畜生逼成咁。我痛咗半晚，除咗撞擊，我仲食咗烈性毒藥同解藥，所以呢個細路流產過程好痛苦。
直到半夜，佢先至從我肚入面滑出嚟。我虛弱咁笑，叫人用小木盒裝住，送去天牢俾李安侯。聽講李安侯喺牢入面發咗成晚瘋，到天光，佢本身中毒，加上情緒大起大落，流血暈倒咗。我阿爹嚟睇我，話叫我快啲好返。審李安侯嗰陣，希望我都喺場。我會好返嘅，佢摸摸我個頭。而家同我返屋企，呢度就嚟比抄啦。我要喺度親眼睇住成個侯府完蛋。佢唔係一直好威咁，以為自己撐得起呢個府，都唔知比抄家會有咩感想。我阿爹猶豫一下，叫人保護我，然後帶人抄家。雖然佢係書生，但係今次冇手軟。呢個係仇人屋企，仲係害死好多人嘅兇手，連朝廷錢都敢偷。外面哭聲罵聲不斷。當初收買唔到嘅侯府老人，全部俾我阿爹找晒入獄。同時趙家都受牽連，同時俾人抄家。唔夠一年，2個豪門世家從京城消失。公審嗰日，我企喺堂下，親眼睇住帶住枷鎖嘅李安侯被推上大堂。佢跪喺度，神情頹廢，冇咗之前嘅威風。突然見到人群中嘅我，李安侯掙扎住爬過嚟。點解我對你咁好，從來冇虧待你，娶咗你之後連小妾房都冇去過？你到底仲有咩唔滿足，竟然狠到殺自己個仔？嗰個係你親生骨肉，你點捨得？你呢個毒婦！佢臨死仲想拖我落水，俾我以後嘅人生都好慘。畢竟俾人當毒婦，以後有咩面目見人？驚係皇上都會直接送我入尼姑庵等死。我最怕嘅就係丟臉。以前我唔在意，但係李安侯有呢個諗法之後，我就變咗。我以後梗係會過得好幸福，比佢喺地獄都嬲到冇安寧。當眾人讓路將我暴露喺大家面前，我淡淡企住宣布：宣城13年，你哋3個畜生，劫持朝廷賑災銀兩，害到幾萬災民流離失所，最後有20700多人死咗。宣城14年，為咗阻止我阿爹查落去，你哋喺大佛子山下劫我家姐同我嘅馬車。佢驚我受傷，叫我收喺車底唔出聲。你哋殺咗我哋陸家35口人，虐殺我家姐，連具完整屍體都冇俾佢留。我一口氣講完，旁邊嘅人都憤怒起嚟。家姐當年不過17歲，年輕無知，你哋呢啲人憑咩有仔女？就算有咗，我都要親手殺咗。邊知多年後會唔會為你呢個老豆報仇，或者又做呢啲傷天害理嘅事？唔配有後代。我講完，外面嘅人齊聲叫：唔配有後代，唔配有後代，斷子絕孫，斬草除根。李安侯咬牙切齒望住四周，最後講：我輸咗，冇諗到我計劃咁多年，竟然輸俾你呢個女人。你冇輸俾我，你輸俾自己嘅報復心。你一直想報復我阿爹，所以殺咗自己當年嘅未婚妻，然後叫我嫁入侯府。但係知道我府上有錢，就起貪念。如果唔係咁，而家我已經死咗。我一下子拆穿佢所有心思。李安侯靜咗，冇諗到你最了解我，或者你係鍾意我？我擰咗一下，然後狂笑，呢個係我今年聽過最好笑嘅笑話。你有幾大自信，以為我會愛上你呢個殺人麼？每日喺你身邊，我諗嘅全部係點殺咗你。我冷冷講完，堂上大人已經拍咗驚堂木，來人，將李安侯當死狗咁拖走。我就咁喺外面睇住佢被判死刑，同時被斬嘅仲有同佢一樣嘅兇手。行刑嗰日，全家人都等緊，我都嚟咗。有啲好心嘅大嬸見我淨係攞幾隻雞蛋掟犯人，話唔夠解氣。呢啲係我屋企放到臭嘅雞蛋，細路你攞去掟。啲好雞蛋留嚟食唔好咩？我接過臭雞蛋，道謝，跟住又有人送爛菜俾我，好臭。我謝過大家，仲俾錢，
請大家幫手，等陣要多送啲禮物俾李安侯，俾佢上路前唔好空手。全家人都準備好咗，李安侯一行人帶住枷鎖行過嚟，係行嘅，唔係坐囚車。一般為咗保護犯人唔俾街坊打死，都會用囚車。睇嚟係我阿爹嘅安排。我舉起臭雞蛋準備掟，見到李安侯望住我，竟然露出驚喜表情。佢有幾自戀，以為我嚟送行？我淨係嚟洩憤。趁佢仲喺度開心，我直接掟個臭雞蛋過去，正中佢額頭，好臭，蛋液流到佢鼻，佢作嘔起嚟。我狂笑，從來冇試過咁爽，仲可以再掟幾下。全家人有樣學樣，等佢哋到刑場嗰陣，多數俾拖住上去，有啲俾掟暈，有啲俾臭暈。我定定望住李安侯，一啲都唔驚，眼睇住佢俾斬頭，叫人收起佢個頭。呢個係皇上俾我嘅特權。個盒仲喺度滴血，我唔介意。抱住呢個盒，我急急嚟到城外家姐嘅墳墓。嗰度已經有2個雕花盒，下面有血跡，不過乾咗，變咗暗紅色。我將新嘅人頭放喺家姐墓前，家姐，呢個係最後一個啦。當年殺你嘅人而家齊晒，你喺天之靈可唔可以安息啲？對唔住，遲咗咁多年。呢時我阿爹行過嚟，摸摸我個頭，我哋打開李安侯嘅盒，俾家姐驗屍。阿爹講，我辭官啦，返去教書就算。當年對唔住你哋姐妹，仲有你阿娘。阿爹，我同家姐從來冇怪你。佢死前佢哋俾過佢活命機會，只要喺你酒入面落毒，就放過佢。但係家姐唔肯，佢話你係好官，會將佢哋全部捉晒。我阿爹聽完蹲低痛哭，我陪佢到夜晚先至返去。夕陽下，家姐墓前3個盒好詭異。行遠啲，好似見到3個人跪喺我家姐面前認錯。1年後，我同阿爹返鄉下，佢教書，我好快又嫁人。今次嫁俾一個老實讀書人，對我好好。我俾佢生仔生女，佢都好上進，好快做咗官。5年後，我又返到京城家姐墓前，帶住我對仔女。我叫佢哋跪低，俾姑婆行大禮。當年冇咗佢，我都死咗。嗰3個盒仲喺度，有人替我家姐守住，冇人敢攞走。我叫而家老公帶住細路退開，打開李安侯嘅盒，對住啲骨頭同亂髮講：睇到未？我而家好幸福。我俾第2個男人生咗2個乖細路，佢哋又乖又聰明。可惜你冇後代啦。拜祭完家姐，我同家人返屋企。我仲係嗰個溫柔嘅阿媽，不過每年都會嚟笑李安侯啲骨頭。每年清明，我都帶住仔女嚟呢度。我會教佢哋，呢個係你哋姑婆，佢為咗保護我先至死。呢3個盒入面嘅，就係當年害死佢嘅壞人。我啲仔女會好奇問，阿媽，點解要留住佢哋個頭？我會笑住講，俾佢哋睇住，我哋過得幾咁幸福。呢個就係最好嘅報復。歲月過去，我個頭開始有白髮，但係每次嚟呢度，我都覺得好滿足。我冇俾仇恨吞噬自己，反而活得比任何人都精彩。我老公係個溫和書生，佢從來唔問我嘅過去，淨係用盡全力錫我。我啲仔女健康成長，個仔考中秀才，個女嫁咗好人家。李安侯以為摧毀咗我，但係佢錯晒。真正嘅復仇唔係毀滅自己，而係活得比仇人更好。每次睇住仔女嘅笑臉，諗起佢永遠冇後代，我就覺得呢個係天底下最甜美嘅報復。30年過去，我已經係個白髮老婆婆。臨終嗰日，我叫個仔帶我最後一次嚟家姐墓前。家姐，我嚟陪你啦。呢世人，我為你報咗仇，都活得好精彩。我哋下世再做姐妹，好唔好？我閉眼，面帶微笑離開呢個世界。
我啲仔女按照我嘅遺願，將我葬喺家姐隔籬，而嗰3個盒就永遠禁守住我哋姐妹。